你啲成績咁差啊，到時你啲同學走去做醫生，走去做工程師，而你去執垃圾啦。唔知有幾多父母喺小朋友成績唔好嘅時候，對佢哋講咗呢啲說話，好似無意中，我哋由細到大都俾人灌輸緊，有啲職業就係高貴啲，有啲職業就係低賤啲。但係職業真係分高低貴賤咩？靈姨同全哥係我哋呢棟大廈嘅垃圾清潔工，佢哋每日嘅工作就係將每一層垃圾桶入邊嘅垃圾通過管道輸送落去樓下嘅垃圾箱，再推啲垃圾箱去垃圾站嗰度等垃圾車嚟收。呢個工作一日要進行2次，朝早倒一次，夜晚再倒一次。佢哋每次都係由30樓每一層咁樣倒到落嚟1樓。一個人就負責喺上面將啲垃圾通過管道倒落去，另外一個人就喺下邊用個勾勾嚟分流翻啲垃圾，令到啲垃圾可以塞滿個垃圾箱。開始，你覺得呢份工最辛苦係乜嘢啊？辛苦啊，即係唔係斷垃圾，你倒落去辛苦啲。倒落去辛苦啲，點解嘅？我嚟得早落下啊咩啊，好辛苦啲。做呢份工會唔會驚人哋睇唔起啊？即係我睇唔起我唔怕嘅。哦。收咩我唔怕嘅。即係最緊要係自己做得開心，之後自己揾錢。到依家嗰陣垃圾嘅酸臭味都徘徊緊喺我嘅鼻腔入邊，想象唔到佢哋每日都要對住呢啲垃圾係幾咁厭惡，幾咁辛苦。好似喺城市生活耐咗，就覺得咩都係理所當然嘅。一出門口就有車坐，一打開個水龍頭就有水飲，啲垃圾掉咗垃圾桶就會不翼而飛，啲街道就一定係乾淨嘅。好似唔記得咗，係有人喺背後默默咁為我哋付出緊。有人會對醫好我哋嘅醫生講多謝，會對教我哋嘅老師講多謝，而我哋有幾可為呢啲基層工作者講一聲多謝呢？而最可惡嘅就係，有人一邊享受緊佢哋帶俾我哋嘅便利，但係就一邊貶低緊佢哋，抹殺緊佢哋嘅付出。無論佢係一個偉大嘅科學家，定係一個普通嘅社會基層，佢都喺度為社會嘅正常運作貢獻緊自己嘅力量。所以冇人嘅工作係可以被睇低，反而係因為有呢啲看似平凡嘅職業，先可以支撐起成個社會嘅運作。而佢選擇尊重每一個職業，尊重每一個喺自己崗位度努力緊嘅人，先係我哋應該有嘅態度。